一個人無所事事，天氣又好，硬係趁太陽啱啱落山嘅時候去茶餐廳食晚飯啦。小環茶座新開嘅時候呢，我就怕太多人啦，所以就冇去趁熱鬧。今日我終於有機會去試下啦。由於我係一個人，一入門口就被安排坐喺一啲單人卡位嗰度。佢哋可能唔知道啊，我即將會嗌4人份量嘅食品噶。嗱，唔睇開我嘅片嘅人呢，可能會覺得，哇，係咪餐廳請你食噶？點會一個人食到咁多嘢噶？個答案係我嗌嘅，所有嘢都係我自己俾錢嘅，食唔晒咪打包咯。因為去到一間餐廳試食，仲要拍埋片，點都要樣樣試啲，先至有嘢講噶嘛。我第一樣嘢想試嘅呢，就係佢嘅沙爹牛肉麵，即係呢一份黑牛黑麵。除咗碗麵之外，佢仲跟一份蛋、牛油多士同埋餐飲，係佢哋嘅常餐嚟啊！奶茶嘅奶味好香濃，茶亦都夠滑口，成杯嘢嘅感覺呢，其實係好飲，中規中矩。如果啲茶仲可以再香啲就好啦。標準嘅滑蛋，標準嘅多士，食到嘅係香港人最熟悉嘅茶餐廳味道啊！感覺呢已經係好過平時多倫多一般出邊食到嘅沙爹牛肉麵啦。佢最好呢就係公仔麵係唔使另外加錢，咁常餐價錢14.99呢，咁多嘢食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好抵嘅。咁同埋公仔麵呢個湯底呢，就係公仔麵湯底啦，加咗少少沙爹牛肉中和咗落去呢，就有少少野味啦。嗱，睇下有花生嘅，啲花生料喺度。一睇我個樣啊，就知道呢一份咖喱三寶唔錯啦，唔似平時出邊食到嗰啲魚蛋又腍又泡，呢一度呢係又實，仲有少少彈牙噶，豬皮仲係爽啦。好彩呢，佢就冇好似出邊有啲地方呢，一咬落去好似粉狀咁樣啊。呢一碗嘢嘅靈魂呢，係個咖喱汁，真係做得幾好。呢碗5.99嘅碗仔翅一捧上嚟啊，即刻聞到香噴噴嘅麻油味啊！碗仔翅嘅賣相呢，已經算係好好噶啦。有啲地方呢，用個羹攪兩下呢，就感覺係一碗好厚芡粉嘅，好似芡汁湯咁啊。跟住材料呢，就得幾條粉絲同木耳咁啦，絕對唔稱得上係好食嘅。嗱，呢碗就唔同啦，冇呢啲問題，同埋呢5.99都算做足料啦。你睇下，其實賣相同味道都唔差噶。事先講明先啦嚇，呢一份西多士呢係小環姐同埋大渣哥請我食嘅。可能佢見我一個人食咗好多嘢之後，覺得可能我要必試去呢個西多士啦。咁我不能辜負佢嘅一番好意，所以我就要吔俾大家睇啦。上面呢好多美祿嘅粉。哇！呢個西多我知佢點解叫做暴龍啦，你哋睇下佢流出嚟嘅所有嘢，老老實實啦。我食咗2啖之後呢，就要打包啦，好邪惡啊！呢個西多士，小環姐呢好聰明噶，佢知道我拍得靚一靚呢，大家就會嚟食呢一件暴龍西多噶啦。嗱，無論你當係小吃啦、正餐或者係甜品都好，你食佢一份呢，就可以抵足全日嘅能量消耗噶啦。我見呢個士摩家椰炸雞呢個名咁得意，好似啲南洋風味嘅炸雞咁，咁咪試下咯。哦，原來士摩係 small 咁解，
而味道呢，亦都同我想象中差好遠㗎。其實呢個炸雞唔係唔好食，表皮呢就炸得酥脆㗎，裡面嘅雞肉熱辣辣，不過就欠缺咗啲雞肉味同埋點講呢，成碟嘢好似好普通咁咯，食落個口。可能佢個名比較特別啊，等我期望呢好高啊開頭，有啲落差咁樣咯。麻醬高麗生菜做伴碟呢，喺茶餐廳就比較少見，口味就一般。嗱，呢啲純屬係我自己嘅感受嚟嘅，我相信呢係有人中意呢一份炸雞嘅咯。焗豬扒飯跟嘅餐湯呢，我就揀咗羅宋湯。開頭搞兩嘢嗰時，我以為好稀啦，飲落口呢，原來好濃嘅，應該落咗好多茄膏啦，咁就香濃啦。咁材料方面就係好多蔬菜啊，見唔到牛肉嘅蹤影，不過味道係 OK 上好嘅。我係第一次呢，就食有蜜桃嘅焗豬扒飯，個賣相都幾靚喎，芝士呢，就焗到燶燶地咁樣，香噴噴。而啲豬扒呢，佢係已經切好一份份一條條咁樣呢，就喺啲飯上邊一齊焗嘅。咁樣嘅話呢，豬扒就會比較容易食，唔使要自己切呢咁麻煩。呢個汁呢，個芡呢，結得滯。即係好濃嘅芡味，就唔係好多焗豬扒嗰啲茄汁味，同埋味道係比較淡。個飯呢，一嚿嚿呢，即係你雖然見到佢係有少少輕炒過，但係呢，佢變咗一嚿嘢之後呢，太濕啦個飯底，唔夠香啊！咁啊，好少見焗豬扒呢，就焗埋個肚俾你啦，呢個一嚿肚。我諗即係加咗少少味道咁樣咯，但係對成個焗豬扒飯嘅風味嚟講咧，就冇乜話增加嘅。好濕啊！呢個焗豬扒飯一片片濕得滯。豬扒咧，佢幫你切晒啦，亦都起咗條骨咁樣啦。咁無奈佢個豬扒醃得咧係比較鹹乾。咁亦都唔係好夠肥啦，食落去嗰時有啲柴。咁雖然未至於話真係好硬好乾啦，但係即係一般嘅啫。呢個焗豬扒飯唔係咁好食嘅啫。嚟茶餐廳食嘢，其實對食物嘅要求都唔會太高嘅。如果做到又平又快捷嘅味道，又唔太差嘅 comfort food，咁就唔怕冇回頭客啦。